近日收到風話曼谷街頭出現鐵血戰士，仲揸住部車風馳電掣。我哋本住睇真啲精神，一於同大家看個究竟。終於揾到佢啦！吓，原來胡慧聰，梗係唔係我啦。原來係呢位仁兄，呢位仁兄叫做阿柯，本身原來係 CP 集團嘅一個經理，得閒無事咧就中意扮下呢個鐵血戰士。嗜好係整車、搞車、改裝車。睇下部車，哇，幾多 detail 位，靚到啊！個個位都花盡心思。原來除咗整車之外，仲中意整樣，整咩樣呢？知唔係鐵血戰士個樣啦。不過整得靚仔啲，啊唔係，係兇猛啲先啱。加翻啲肉色，冇翻隻牙咧，整下整下就更加之像啦。咁你可能會諗啦，哇！咁帶住佢揸電單車出街，一定會俾差人拉啦，冇戴頭盔又點會？正所謂又要威又要戴頭盔，俾大家睇下呢一個面具，其實係用頭盔改裝嘅，睇下電單車頭盔嚟㗎。利用電單車頭盔改裝成呢個鐵血戰士嘅一個面具，哇！認真犀利，有 point 啦喎！咁於是乎俾差人捉住就唔會話冇戴頭盔啦，啱嘅，又要威又要戴頭盔，安全啲好啲嘅。哇！機關槍啊！呢部鐵血戰士嘅戰車認真犀利啊！原本一部 Suzuki 嘅電單車，而家改到咩樣都唔知啦已經。咁佢清咗成70幾萬豬去改啊，認真厲害啊！你睇下每個位，哇都尖鋭喎！呢個直係鐵蓮花添，用呢個鐵蓮花嚟做呢個位，喺香港俾差人見到一定拉啦。又或者睇下呢啲位，全部哇都利利地嘅噃都。一旦 touch wood 講句唔覺意撞車嘅話咧，傷到人嘅可能係呢啲位添，攻擊性武器嘅位，認真厲害嗱，甚至乎呢啲腳踏位都好啦，精心設計，猶如鐵血戰士嘅武器一樣，呢啲咁樣後邊呢個位，哇，揸住出街一定引來艷羨目光啦！咦，佢個頭盔喺度喎。攞翻俾佢都好噃。好，係時候變身啦！柯先生喺適當時候就變身成為鐵血戰士，幫佢手嘅有佢太太同佢個仔。我變身成鐵血戰士。哇！呢個頭盔真係冇得頂啊！趁呢個鐵血戰士未開始入侵地球之際咧，同佢傾下偈先啦。Sorry cup，哇，ร้อนไหมร้อนเหรอทนได้我ทนได้ก็唔係熱唔熱啊？佢話熱，但係咧就係即係忍受到啊！誒ทำไมต้องแต่งตัวเป็นแบบนี้ล่ะครับเข้ากับตัวรถอ๋อเหรอจะได้แบบโหดเหมือนกันนะฮะโอ้โหเป็นแฟนคำแพงของแพดดิเตอร์หรือเปล่าครับผมแฟนพันธุ์แท้ด้วยแล้วก็แต่งตัวก็ให้เข้ากับตัวรถที่มันดูโหดอย่างเงี้ยฮะอ๋อเหรอทำไมต้องโหด啊？ก็ชอบโหด咁我話喂，咁咧要扮成咁啊，要扮到好惡咁咧，同埋佢本身亦都係一個鐵血戰士嘅 fans 嚟嘅咁樣，咁加埋架車咧就好惡啦，行出嚟我做咩要咁惡咧？話因為我中意惡啊，呢個答案幾特別啊咁睇下有啲架撐添，哇呢個亦都可以傷人喎，不過好彩唔利嘅，呢啲膠嚟嘅，呢啲都係膠嚟嘅，ปกติใช้เวลานาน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ครับประมาณ15นาที15นาทีครับในการแต่งตัว哦，每日咧如果要做呢個咁嘅打扮咧，要花成15分鐘嘅喎都。咁同埋佢揸出街嗰陣，有冇試過俾差人拉咧？咁佢頓抌就閘到吧？結果我嘛ส่วนมากจับแขนแล้วก็ถ่ายรูป咁話有冇試過俾差人拉？有，拉住咩？拉住嚟影相喎！哇！即係 Amazing 他人嚟，咁都會發生喺香港啊！一定拜拜。有個大現部啊，就而係 high tech 好吧？ก็จะมี start remote 哦。呢個咧就係遙控制架車喎，
唔係做妹啊，真嘅，真係嘅，撳個掣架車就會自動撻着，犀利！我俾翻個頭盔佢先，可以繼續威。OK 級，通級。隨住響亮嘅電單車聲，引來無數艷羨目光，個個都忍唔住望兩望睇兩睇，包括呢兩位阿姑。哈哈，唔講你唔知，除咗鐵血戰士呢部戰車之外，原來佢仲有部秘密武器，就係呢部啦。嗱，呢部鐵血戰士嘅戰車，大家喺網上面都可能見過，但有部新車大家一定未見過，就係呢部啊！大家睇下啦，異形戰車啦，位，哇！原來揸嗰陣咧，個頭仲會擺下添噃，一樣咧係有呢個機關槍，車身仲超長，認真厲害。簡直係巧奪天工、鬼斧神工，哇！1200cc 呢部異形車1200cc，嗰部鐵血戰士700cc，佢話自己坐上去揸咧都驚喎，都真係幾得人驚喎。其實更得人驚嘅就係呢部車原來未正式搞掂㗎，所以你見佢坐水駕駛嘅時候都幾困難。所以希望柯先生都真係整好部車先使佢出街，否則的話好容易發生意外㗎。繼續努力吧，鐵血戰士坐異形車，希望他朝一日喺曼谷可以再見到你。